爺爺當勞驚於利，口水多過浪花。口水多過浪花之健康先生。聽講你哋好多嘢講啊，所以快啲俾你哋講。係啊，有兩位嘅朋友上到嚟，我哋健康先生今日咧講單車就有阿威同埋阿成嘅。Hello，你哋大家好，嚟自呢個機構叫咩名啊 ？FS Bike Trainer。FS Bike Trainer 係啦，咁啊關於單車嘅所有嘢，今日仲特登帶咗一個mountain bike 上嚟添，咁樣就唔係踩上嚟。成架真車咁貴啊，真係。幾多錢話5皮係嘛？5皮幾咁啦。哇！你自己改裝咗先咁貴，因為本身已經係咁貴噶。因為係啲比賽單車呢架已經係頂級啦，所以就咁貴。哦，一般其實入門幾千蚊都會有嘅。OK。咁你哋就主要係會教人踩呢個 mountain bike 噶。road bike 都會有嘅。但係你自己係中意 mountain bike 多啲嘅。兩樣各有各好玩啦，因為 mountain bike 你可以喺大自然接觸多啲啦，睇下風景咁樣啦。road bike 就速度快咯。但香港有地方可以即係野外嗰啲 bike，都有啊，大帽山啊，大欖涌啊，或者上水有個天平山都可以踩 mountain bike 嘅。即係其實都係踩馬路係嘛？唔係，因為有 mountain bike 就踩啲沙石路啊，有啲石頭嘅路段啊，泥嘅路段。即係架單車幫你爬山咁啊！哇！唔係，係踩嘅單車爬山。係，你明我意思。你明我明，你明㗎啦。咁你哋主要係提供呢一個訓練啦，定係賣單車，定係其實成一站式咧？其實我哋最主要做訓練多咯，因為其實係早幾年見到好多，譬如越野單車意外開始多咗。咁我同阿成教練咧就覺得就好多咁多，其實可以避免。就係點樣做咧？就我哋不如去教育下啦。咁跟住我哋就開始教呢一個 FS Bike Trainer 去做呢一樣嘢。阿成教練真係好厲害㗎喎，原來係佢以前叫肥成啊，而家好似你咁樣啊，係咯，好 fit 喎而家。唔係因為踩咗單車咁啊減咗肥啦。喂，但係你以前係港隊嚟㗎，你港隊嗰時都係肥嘅咩？瘦少少啦，比而家肥少少嘅都。圓碌碌咁樣咯。香港單車隊係真係即係代表香港，係香港政府搞出嚟嘅單車隊嚟。冇錯。咁係會出去比賽嘅。係啊，會出去比賽嘅。係咪真係好似而家攞牌嗰個李慧詩咁樣嗰啲？係啊，其中個分隊嚟嘅師兄弟啊咁樣。明白。但係而家就自己出嚟搞啦，就冇玩呢個。係啊，因為覺得好多意外啦，咁覺得單車需要多啲推廣啊，減少啲意外嘅發生啦，需要。咁通常遇到啲咩意外多？佢哋自己自炒啊，撞埋牆啊，定呢啲實會有噶啦，同埋亂咁得迫力啊，同埋例如架單車有好多個波段冇好好運用啊，咁啊就會踩唔到啊，咁嗰啲咯，好多嘢都。哇！我講起都慚愧啊，雖然我架單車都好多波段噶嘛。你係咩跛啊？咁我係 road bike，但係咧都係順腳咯，譬如上車就唔知點樣撳個自動撳咯，但係又冇人教我，冇學過嘅。總之鬆腳同緊腳嘅分別嘅就都係只係識得。你要問阿成教練啊，你哋有冇啲咩網頁啊？我哋可以上去睇睇啊。我哋咧有 Facebook 㗎，其實可以喺 Facebook 度 search 咧 FS Bike Trainer 就會揾到我哋。FS 然之後 Bike BIKE Trainer TRAINER。係啦，如果你覺得呢個網址都係煩咧，可以睇肥成嘅網址嘅，佢網址就係 fatsing.com 啦。你自己有個網址嘅，係啊，咁快嘅，係啦，就可以睇到，係啦，佢有啲咩勁啦 ，FAT 跟住 SHING.com 就可以睇到啊，肥成有佢嘅急咗瘦成教練，肥成啊 ，fit 成啊，fit 成啊。OK，我等陣翻嚟同我哋繼續講下單車嘅嘢啊。我點都唔會自己落地獄嘅，因為我一定會帶埋你哋一齊落去。你唔好口水多過浪花啦！少爺爺當勞驚於利，口水多過浪花。係啦，今次喺香港點會咁啊？你唔好口水多過浪花啦！少爺爺當勞驚於利，口水多過浪花。
水多過浪花之健康先生。好啦，今日上嚟嘅兩位朋友啦，有阿肥成啦，同埋阿威啦，好得意啊！頭先吓教我哋踩單車，係啊，我哋仲得意，好型啊，好有型啊！你想學上車啫？係啊，上車嗰下都瀟灑上車啊嘛！你唔得瀟灑 Donald， 因為佢太高啊！其實老實講啊，肥成又唔係話好高嘅。但點解你要教到咁高嘅？唔係，因為其實個座位高度係計翻你嘅下跨，然後乘翻一個數嘅，其實都有計算嘅。係啊，咁樣你嘅即係隻腳伸踩到落最底嗰陣時，同埋抽上嚟個伸展會好啲，同埋對個發力會好啲。我踩單車咧，我係中意踩到落最底嗰陣時咧，就唔係直晒嘅隻腳，啱唔啱嘅咧？有少少彎，有少少彎高都 OK 嘅，但係就唔可以太低咯。係啊，太過彎你就會好攰嘅，你會覺得。OK，不過你呢一隻越野式嘅單車就可能同我哋平時休閒踩嗰啲就唔同嘅，所以特別高啲啦。你呢個就係啊，因為啲越野單車比賽要踩成2個鐘頭，上山上落咁樣係非常之辛苦同埋好攰。OK，你係咪想介紹下呢一類型嘅單車啊？係啊，聽講有好多嘢關於呢個單車，你想介紹下先係嘛？咁我講下我自己呢架啦。咁我呢架叫29寸嘅單車啦，就係而家興嘅大碌嘅單車啦。咁佢有咩好處咧？就係喺山路喺啲崎嶇嘅時候，碌過啲木啊、石頭啊，嗰個通過性會好啲咯。通過性，因為你細碌好容易炒車。係啊，細碌好容易，例如一粒大石仔，一個大碌嘅單車碌過就好似細粒嘅石仔咁。如果你個碌係細嘅話咧，就會碌過去會好蹬咯。OK，明白。點都蹬噶喎。佢呢個好啲，有電子避震。係咯，未聽過。係類似車嘅原理㗎啦。係因為個電子避震咧，佢落差同埋解嗰個前差咧，個時間係0.49秒嘅啫。因為一般我哋線控嗰啲手攞用威亞嗰啲咧，咁你例如上緊斜路好辛苦啦，哇！你仲要推個線落，咁你會覺得好攰咯。呢個就好方便啲咯。咁咩嗰個係避震定係嗰個？避震嚟嘅。我避震嚟嘅。係啊。避到震㗎，真係。係咯，好種避到嘅。嗱，我見你嗰個 seat pad 咧，你真係咁樣硬掘掘嘅喎。我以前踩單車，我都要買個 gel pad 啊。唔係，其實座位咧就根據你嘅股骨闊度而決定用咩座位嘅。係咁樣？係啊，有得度㗎。因為一啲大間啲嘅單車鋪可以度到嘅。咁我咪要着咩褲去度啊？咁係。普通褲都度到嘅。係啊，唔一定着單車褲。就會至舒服㗎啦。最舒服嘅。咁即係大囉啲嗰塊嘅細定大啲啊？都唔係㗎，其實係計股骨。股骨，因為你有時可能我冇肉㗎完全，我冇啊，勁痛㗎嘛，佢冇長期痛嘅。咁要度下，可能佢股骨比較窄，坐咗啲闊嘅，咁又會忍住。係咪即係 pat pat 同 pat pat 之間嗰個空間？有兩塊嘢嘅。係咪有個股骨啊？有咪係骨嘅咯，係咯。你放上台嗱，係啦，有墨水嗰兩個位就係㗎啦，即係如果你係啦咁樣，咁原來就有 size 分嘅。係啦。仲有咩介紹下咧？呢架車？同埋呢個單車而家係叫做1x11嘅轉波啦。咁我哋以前嘅單車咧，都望下前面會有2個餅或者3個餅。咁而家前面簡單啲1個餅啦。後邊就有11個齒輪啦。你見個齒輪都好大，同埋最細嗰個又好細。咁咪貨你上山同平路用咯。其實咩時候用咩齒輪嘅啫？你可唔可以專業啲話？簡單地專業話俾我哋知。其實咧喺平路咧，我哋會踩啲細啲嘅齒輪嘅。咁上山用嘅齒輪會大啲，因為慳力啲啦會。你呢隻就真係世界級噶啦！如果我即係聽日國際性賽事都得㗎，都 OK 嘅。係啊，國際性賽事啲人都係用呢啲嘢。喂，咁你其實你話你以前係港隊㗎嘛？咁嗰陣時嗰啲設備同而家咪爭好遠，仲慘啊！震到飛起。嗰陣時爭好遠啊！啲避震啊、車架各樣嘢都冇咁靚㗎嘛。以前。但係你又容易啲去發揮，定係反而而家科技好咗咧？梗係好啲，好梗係好啲，好咗。係啊，爭幾遠啊？成績爭幾多啊？成績其實你有冇睇翻嗰啲？輸人唔可以輸陣啊！佢話係啊，唔踩得都睇得啦，或者你架車靚啲。咁以前嘅成績同而家科技進步咗，會爭好多時間㗎。會有幫助嘅，但係咁因為而家唔係做全職運動員，冇以前咁勤力啊嘛，咁成績梗係冇以前咁好㗎啦會。但係你出過去第啲地方表演啦，咁邊啲國家啲陣係好勁㗎？唔好計個成績先。我諗日本咯，日本最緊要靚啲嘢係嘛？係啊，同埋佢哋對啲嘢好講究，呢啲細節上都好認真啊，佢哋會。係咩？我頭先咧
廣告時候咧，就同阿 Highway 夫啦嚇，另外一位係啦，咁啊傾偈咧，咁樣咁我話喺香港真係冇乜，唔係好 support 單車。係，其實如果你住得近近地嘅，有啲人翻工嘅，可以踩單車啊，踩單車幾好啊，又環保係咪先啊？咁樣佢哋兩位都同意。但阿 Highway 好犀利喎，佢住喺將軍澳，佢喺北角翻工嘅。你照踩啊？係啊，哦，即係觀塘碼頭轉船噶嘛？係啦。哦，你將軍澳點踩去觀塘碼頭啊？嗰條路係山路。好啊，係啊，經山路咯。咁我哋就通常都踩馬路嘅，咁就到。哇，有條長命斜嘅喎。照踩咯。係把車幾位？照踩啊！但 Highway 就冇做過運動員嘅係嘛？冇㗎，冇㗎。咁你兩個點認識啊？響一啲交友鬥車啦，梗係夜晚單車認識咯。咁啊，肥成細個嗰陣時候已經識咗佢，咁跟住就開始都 keep 住有聯絡，都10幾年嘅啦都。你哋就兩個踩一架單車咁樣嘅，都唔係嘅，好架沙田嗰啲咩？兩個係咁碌住就踩。但係你啲中意踩單車同埋變成一個嘅職業或者事業係一件唔同嘅事嚟噶嘛？咁會有啲咩嘅分別啊？咩變化咁樣？中意踩你就即係自己踩覺得開心啊，覺得好玩，好 enjoy 咁樣咯。教人哋你就要好似有一份責任咁咯，即係你要教識佢。但係你見到好多啲朋友仔由當踩單車連平衡都平衡唔到，去到可以喺馬路踩得好好啊，喺山度都玩到，你係覺得有啲滿足感咯呢啲。但係喺生意嘅角度咧，其實難唔難經營㗎？都難㗎，因為始終香港啲人咧，佢哋學嘢唔係咁專注嘅，咁好快識踩就算啦。例如我呢啲咯，識踩靚單車最緊要，影相 post 上。你話買靚單車，頭先咧就阿成老師啦嚇，咁佢又講佢話，其實香港有好多人咧就俾錢買靚單車，就唔踩嘅，就唔踩，或者冇人陪佢踩喎，係咪？咁樣去你哋嗰度又有得教啦。係啊，因為好多人可能一個人買咗個單車好悶啦，咁佢哋就上網，可能又喺 Facebook 揾到我哋啊，咁就話我嚟報班學單車，咁教識咗佢，佢又玩得好啲啦，咁啊開始識多啲朋友，咁佢哋都好開心嘅。其實都幾恐怖，因為譬如我講我嘅例子，我有單車啦，咁我自己去踩咧，老實講我係有啲驚，喺馬路踩我都就算我做足安全措施，有晒頭盔，有晒燈咧，都係唔係貨你單車嘛？係咯，有時跑步都驚啦，跑出馬路，因為自己揸車就特別知道，有陣時都真係會睇唔到噶嘛。唔識揸車嗰啲人咧，反而唔驚。即係跑步，你覺得車實避到我噶啦，我人嚟噶嘛咁樣，但係其實唔係咯。咁你哋又點樣覺得咧？即係你哋新界區定係香港人嚟？新界區嘅。新界區咁好多。好啲啊，因為由細到大都有踩啦。嚟緊我睇雜誌講咧，就係話沙田打算打造一個類似台灣微笑單車 system 嘅一個區咯。係唔係㗎？係啦，係政府啲嘢。唔係政府啊，就係唔係政府搞啊？嗰啲區議員發起就做呢啲嘢，咁就類似有啲租單車 system 啊。因為譬如你去荷蘭啊、英國咪租單車咪有啲架可以擺喺度，佢就試下。重點喺發起嗰度，發起係好難先至發得起。唔係，但係重點好過冇。如果重點係香港啲有錢佬富豪做，可能仲快啲，快過政府真係。有冇聽過咁呢個計劃？其實都冇聽過，其實都冇聽過㗎，係啊。喂，咁不如講下，其實我哋又唔識踩，咁應該係點樣做先啊？其實最初會教佢啲一啲平衡啊、運用嘅單車嘅技巧啦。咁你最緊要熟悉自己嘅單車啦。例如有啲人可能架單車自己有20-30個轉波，佢都唔知，以為自己得一個波嘅。跟住前後並咧，知識分都有嘅。係啊。咁然後慢慢由淺入深教啲基本技術，然後再帶佢啲簡單嘅山路咯。咁初初係踩咩車先啊？初有啲係 mountain bike，有啲係 road bike 咯。一踩已經可以踩 mountain bike 㗎啦。可以㗎，其實。其實 mountain bike 冇你想象中咁危險嘅，其實。因為聽到邊度嘅啫，聽到 mountain 個字已經激嘅，山路諗起就係咯。唔係，其實喺香港咧，你踩山路安全過你踩馬路。係都係喎，係啊，車來車往嚇。係啊，車來車往，即係唔使咁緊張先啦，同埋精神係啊。咁喺山路嗰度踩咧，其實對於一啲初學者嚟講，唔會話有啲跌落山崖嗰啲。係啊，好驚。冇嘅，其實都會有嘅，都會有嘅。唔係睇你揀嘅路段啦。咁你初學就當你分，例如有5個星嘅級，你唔會一開始去最難嘅路段啫嘛。咁可能初學者上網睇下，咁啊去咗啲最難嗰啲。咁佢哋可能就會真係跌咗落山啊咁樣咯。喂，如果嚟報名咁啊，你輕描淡寫係佢好定嘅，佢個人係。如果嚟報名咁學費點樣計法㗎？
我哋咧而家就通常就8堂啦，係咁有4堂就係學技術。8堂為一個 course，係啦，4堂係咩啊？4堂學技術，咁另外4堂就係我哋會訓練耐力啦，因為耐力都好緊要。如果你冇體力嘅話，你可能就係隨時你唔夠力跌咗落山都唔錯。但係會唔會一嚟到已經可以摸下架單車騎下先？因為你一路聽你講，你會啊，我哋唔會坐喺課室入邊講書咁樣。咁如果嗰個人冇車咧？有冇車借㗎？我哋都有車借嘅，咁個價錢係幾多啊？8堂。呢個可以我 email 再問嘅，我哋唔好咁商業，我哋呢啲。點解咁嘅？貴唔貴？我哋嚟推廣單車嘅。你哋好。我又真係推廣單車，我覺得2樣嘢咧係，如果係貪靚嘅，想瘦身咧，踩單車係真係好見效，好係啊，因為一啲大氧運動啊嘛，係特別成日坐 office 嘅人咧。係啦，第二就跑步啦，咁但係踩單車就開心啲咯，我覺得。因為有句說話咧，叫做開車太快，行路太慢，踩單車係啱啱好。咁你睇風景咧？你作㗎？唔係喺台灣某一個單車品牌嘅老細講嘅，呢個係即係鼓勵啲人去台灣單車環島嘅。啲冷面嚇。係啊，幾好笑，但係冷面出嚟幾好笑呢個人。喂，咁但係可以唔學咁即係危險性咁強嘅 mountain bike 㗎嘛？你哋？可以㗎，唔一定。其實你唔好諗到一定係好似女仔都學到嘅。女仔學到嘅 level 係咩咧？學咩類型嘅單車咧？其實女仔玩 mountain bike 同 road bike 都有嘅。其實男仔同女仔咧，其實係冇分別嘅。其實有時女仔嘅領悟能力會仲高咯。係啊。點解咧？點解咧？我想知道點解啫嘛。因為啲女仔會集中啲、專心啲嘅女仔會，男仔就認叻得啦，唔使教，快一步登天，自信心大啲男仔。Highway， 譬如我而家嚟學啦，咁樣使唔使試好多嘢嘅先？你明唔明？單車當然要啦，咪一陣間又話要加一樣、加呢樣、加嗰樣，加到係咯。當然最基本就係話，譬如我哋要有頭盔啦，咁啊手襪啦，咁或者有話手套定手襪啊？喂，手套咯，因為驚磨損。譬如你炒車嘅時候，你都會第一時間你可能用隻手撳地下噶嘛。係喎，你有個係一定有試過擦損過手上。手套、頭盔夠啦，仲有啲譬如護膝啦嗰啲啦，手袖嗰啲都可以。衣着就最好就貼身少少，又未去到超貼身啦，但係唔好鬆身啦。其實最主要着啲快乾嘅衫就好快，因為好快濕。鞋咧有冇話咩鞋㗎？鞋就如果你因為你未到去最專業，我哋專業咧會着啲叫做 lock 鞋，當 lock 我有啊 lock 住喺嗰個。我成個窿，你又玩過咁 pro 嘅咩都啫？我玩 spinning 啊嗰陣時，嗰架車係唔喐，但你都要 lock 鞋。唔係，因為你高速隻腳踩緊嗰陣時用 lock 但冇咁易甩腳咯，甩腳你架車如果會失平衡嘅，如果你真係喺路面嗰陣時。同埋你可以喺路面 spinning 都會嘅，你知唔知啊？成隻鞋可以飛啊！前面嗰個就咬住啦。咁啊，做緊瑜伽前面嗰個。哇！出到即係啲汗。成身汗出到咁落鞋就比賽先用嘅。係啊，普通便服鞋就已經 OK 啦，係啦，都 OK 嘅，都 OK 嘅。同埋帶佢踩幾多次就開始會變咗一個習慣或者愛上單車，你知8堂到啦，係嘛？或者踩2-3次都會愛上嘅。咁啊上堂時間咧，夜晚咧都係等大家收工。如果平日都係夜晚咯，大家收工放工咯。禮拜6日就日頭嗰啲咯，因為唔會夜晚入山路咁好危險。搞到幾好喎，試下 OK 㗎，可以跟秋高氣爽。係你哋教嘅，因為你有其他師傅咁樣㗎。我哋有2位教練啊。你2個唔關事㗎，原來。唔係呢個教練，唔係我係其中一位啦。你係其中一位，可唔可以再重複下嗰個金句係咩啊？點解要學單車話？係咩行路咩話？好，1、2、3。開車太快，行路太慢，踩單車就啱啱好。係啊。OK， 好啦，今日多謝晒呢2位朋友同我哋介紹咗 mountain bike 呢個玩意啦。把握呢個秋天去試下接觸大自然。我哋頭先都拍咗好多片。係啊，擺上去啦已經。有都即係踩單車嘅，咁啊，運嘅呢個。多謝，拜拜。好，拜拜。